我覺得我哋大家都打得好好啦，因為可能我哋即係嗰啲士氣啊 call 得好好啊，同埋我哋嘅防守同埋接發球都做得好好，令到其他嘢可能殺波啊、set 波上面都容易好多，進攻方面都會做得好啲咯。國家隊畢竟都係國家隊啦，賽前都有心理預備，有部署到點樣去打啦，點樣去做唔同嘅戰術球咁樣啦。咁所以可以睇到我哋第二局或者甚至係二三四局之後都係有發揮到我哋應有嘅水準啦。咁所以贏到一局非常之開心。我哋喺呢個都係好強大嘅對手底下，都可以發揮到自己咁高嘅水平啦。咁可能都俾咗好大嘅信心，我哋去放膽去打之後嘅場次，然之後放開去打，盡力去攞到更加好嘅成績。喺後邊睇到場邊嘅隊友咁落力去打，我哋都好 enjoy 好投入，都想用我哋把聲嚟到支持佢哋，令到佢哋可以打得更加好。而我覺得今日嘅表現大家都非常之出色，所以我哋今日係有成功攞低一局嘅，所以我覺得今日我哋打得好好啊！可能有啲啱啱升咗上大學或者即係大學啦，同埋我哋都有啲係準備應戰即係應付 DSE 嘅。咁我哋可能呢個組合咧就已經冇咁多機會會再一齊去比賽。而咁我覺得呢個機會係好好咁俾我哋去一齊用呢個組合去發揮我哋最好嘅嘢。即係無論個結果係點，我哋都可以做到我哋準備好嘅嘢。咁我哋就已經達成到我哋嘅目標㗎啦。